間嘅朋友仔，我再俾多一個福利你哋好唔好？一個福利，有冇人嗱？我呢一支咧眼霜咧，佢係進口嘅眼霜嚟嘅。你哋買眼霜係咪要百幾蚊一支？要。係進口嘅眼霜啊，入邊有多肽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哋啲有皺紋啊、有黑眼啊、某圈啊嗰啲朋友仔啊，脂肪粒粒啊，有一粒粒喺眼皮上面嘅，仲有我哋眼皮會抌落嚟嘅啫。眼皮會抌落嚟嘅，上咗年紀啊，呢一度咧唔夠拉緊嘅，好多皺某紋某嘅。你睇睇我一支嘅嗰個眼霜有幾大支？邊度進口嘅？話俾我知。法國進口，係法國進口嘅，而且佢味道唔濃噶。我哋甚至可以用埋我哋呢支眼霜嚟塗埋佢，塗埋我哋一面，我做面霜我都抵。咁平時一支法國進口嘅眼霜係咪要90幾蚊？係唔係？但係今日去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，我100蚊都唔使，70蚊都唔使，60蚊都唔使。咁我咧就直接咧就同大家就講到59蚊9一盎，抵唔抵？59蚊9一盎吓，係一盎。咁今日係咪38婦女節？係咪？係。你哋要嘅出聲，要嘅出聲。我叫佢，你幫我問下品牌方，叫佢申請38單，送多一支。唔係啩？佢又要等陣喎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送多一支。你俾多一支啊？呢一支係法國進口嘅，係俾多一支，俾多一支你點樣咧？俾你去試。我要問下佢啊。你試7日。你覺得唔好嘅，你2支退翻嚟，好唔好？你就當面霜咁樣用，法國進口嘅，係眼霜嚟噶。我同你講啊，咁大支嘅眼霜吓，我攞嚟搽手，佢都質量都好過面霜噶。嗱，而家問緊，你哋等等咯，你哋準備咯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噶。因為呢個佢喺市線下都要成349蚊一盒啊，睇唔睇到？一模一樣。佢呢個係結算我哋，如果佢成43個3米嘅啫。你唔好出聲住，你話乜嘢梁仔？43.5歐元啊！人哋喺出邊。你哋自己計43蚊5毫子歐元係幾錢？300幾蚊一支。但係今日去到我直播間，我60蚊都唔使，59蚊9，我送我上一支係咪？今日38婦女節，又係阿小圓姐姐第一日開播，係咪？係。送多一支。嗱，38份得唔得？你問下佢。咁你後邊點樣做啊？你咁樣上咗，你後邊後邊啊？後邊按翻69蚊9一支。你問下佢得唔得？快啲。38份係嘛？準備好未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準備好未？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佢咧係咁色嘅啦，我話俾你知啦。你攞過翻去有7天嘅啦。佢冇味啊，而且咧佢後邊都係要做翻59.9要一支啫喎，你後邊要做翻。嗱，你睇清楚，唔係69蚊9係咪？而後邊係特價59蚊9係咪？係啊，59.9啊，佢係59.9一支。嗱，你睇清楚，俾你嘅。睇清楚啊！佢好靚噶啦，我哋嘅質量好靚噶，你就咁當面霜都抵啊！佢咁大盎吓，嚟準備好未？就得38份，嚟攞個手機過嚟，1、2、3上車。而且唔單止係可以搽我哋隻眼，我哋塊面都可以用，因為我哋塊面我哋嗰啲法令紋啊，我哋啲眼紋啊，仲有我哋嗰啲抬頭紋啊，都係可以搽噶。因為我哋面霜嚟講係眼霜，對於面霜嚟講係更加針對於我哋啲皮膚嗰啲嬌。我哋呢個唔係素顏霜嚟噶，我哋呢個係眼霜嚟噶，你睇清楚吓，係眼霜啊，呢個眼霜就係得38份嘅咋，30份，你嘅眼部周邊啊，搽我哋嘅眼部周邊啊，跟住28份而且同埋咧呢個係法國進口啊，咁我哋呢個咧亦都唔使你填身份證，因為已經係入咗嚟噶啦，入咗嚟國家裏邊噶啦，跟住而家唔需要你再填身份證啦，方便你哋啦。23份唔需要填身份證啊，23份啊，而家剩翻23份啊，未埋單嘅快啲快啊，23份係咪22份？而且佢呢個咧，佢同埋仲有水解膠原啦，跟住同埋麥角硫因啦，仲有煙酸胺啦、透明質酸鈉呢啲嘢都係。